好，Hello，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溫哥華嘅地產經紀。我哋今日咧呢條片咧會同大家分享一啲不一樣嘅東西啦。我哋唔係淨係去分享話間屋咧賣咗啊，點樣賣啊，間屋嘅屋型啊，呢間係賣咗啊 by the way。我哋反而希望咧借助呢一間屋咧賣咗嘅 story 咧，同大家分享下而家好多業主都諗緊嘅，就係要唔要 upgrade 間屋先賣，或者自己買咗翻嚟點樣去 upgrade。咁因為呢一間屋咧係全面做過深層次嘅裝修嘅 upgrade， 然後亦都賣得非常之好啦，為嗰間屋帶嚟咗價值啦。無論係業主又賣得好啲啦，買嗰個人都開心嘅。咁所以咧呢條片係希望可以分享俾大家咧，等大家可以多啲 idea 啦，同埋可以理解平時 Carrie 話成日都話 upgrade 啊 upgrade， 咁點樣 upgrade 咧 ？upgrade 有咩效果咧？咁呢一個係一個 confirm 咗嘅案例啦。咁我哋首先介紹下 location 先。我哋咧喺 Burnaby 一個叫做 Upper Deer Lake 嘅區嚟嘅。呢個區咧係屬於 Burnaby 咧少數嘅好區啦，又係好方便嘅。因為有啲好靚嘅區咧，譬如 North Burnaby 有啲區咧又好遠離城市嘅，譬如話食飯啊、去 SkyTrain 啊咁樣啦。呢一個區咧其實嗰邊已經係 Kingsway 啦。咁跟住之後咧。呢一邊咧已經係嗰個Metro Town，又係香港 Metro Town 啦。之前同大家分享嗰兩個樓啦，我哋由呢度步行去 SkyTrain 最近嘅係 Royal Oak 個 SkyTrain 站，大概15分鐘到。咁如果你向另一個方向行咧，就係去翻 Metro 嗰個位置，大概行20零分鐘啦，都可以去到商場啊咁樣嘅。咁所以咧 walking distance 出 Kingsway 就可以食嘢啦。好啦，咁我哋呢一種嘅屋型咧，佢係屬於 duplex 孖屋啦，咁亦都係一改多啊嗰啲之前起落嘅2008年嘅 building 嚟嘅，所以我哋呢一種嘅 duplex 咧，比起而家新型嘅 fourplex 啊、triplex 嗰啲咧，佢嘅優勢就係咧，你嘅土地面積比較大，你會更加覺得自己係住喺一間獨立屋。係啦，而唔係住喺一個大啲嘅 townhouse 嘅感覺啦。我哋呢一塊地就萬幾尺嘅，同隔離咁樣 duplex 啦。咁但係我哋自己嘅呢一塊咧，大概係5000零尺鬆啲。間屋咧就係2層，然後咧後方有個出租單位，總共就2300幾、2400尺嘅。咁而呢一種孖屋嘅優勢咧，就係咧，我哋其實咧真真正正兩間屋黐埋嘅地方咧，係後邊嘅出租單位，前邊咧由車房啦到上邊房啦、客飯廳咧，其實全部都係分開嘅，所以你喺屋裏邊嘅居住體驗咧，基本上咧係同住獨立屋係冇分別嘅。你一樣咧有自己嘅 driveway 啦，有 street parking 啦，有你嘅前院同埋有後院，而且仲有一種優點咧，就係你係行入去平層停車啦，然後客飯廳、廚房煮食啦，仲有就係包括後邊嘅出租單位。如果你唔係攞嚟出租，係俾老人家住嘅話咧，你一樣咧都係可以。唔需要行樓梯上落，唔需要落 basement， 直接咧就可以咧係咁樣進出㗎啦。咁啊更加似獨立屋嘅體驗啦。咁所以咧同 fourplex 嗰啲好唔同嘅。嗱，我哋分享一下咧呢一間屋咧，我哋係做咗所有對於呢間屋去賣屋或者下一手，就算你唔係賣屋，你係啱啱買入嚟你想住咧，我覺得都應該係可以考慮做嘅一個 upgrade 嚟嘅，因為咁樣係會為間屋咧係增值啦，同埋你自己住咧都會住落得舒服嘅。咁呢一間咧啱啱都講咗啦，佢係一間2008年起好嘅 duplex 啦，總室內面積上下2層加埋後邊出租單位2300、2400尺左右嘅。咁呢一間嘅孖屋咧，我哋係啱啱咧已經係賣出咗嘅。咁掛牌價170幾萬，咁然後我哋最尾係176萬成交。咁隔離嗰間孖屋咧都係 Eric 咧，佢喺大概24年嘅時候咧都係高價賣出嘅，係187萬左右嘅。咁但係其實咧，大家如果諗翻嗱，隔離間屋同我哋係一模一樣啦，而且隔離嗰間咧其實相對係好啲嘅，因為我哋呢間屋嘅方向係咁樣嘅，呢邊係東，呢邊係西，呢邊係北啦，所以我哋係3個東西 corner 加北。後邊嗰間咧其實係東西加南，向南咧個價位應該係高過向北啦。即係正如有時我哋睇啲孖屋咧，南院北院都有分別咁樣啦。咁所以呢一個咧其實係隔離屋嘅優勢。咁但係我哋咧由24年到而家，大家睇任何嘅政府報告都會見到樓價至少都跌咗15%，甚至有啲 condo 跌到20%啦。Duplex 相對保值，但都跌得勁嘅。咁但係我哋基本上兩間嘅價位，兩間都係裝修咗。而家我哋26年拎出嚟賣嘅話咧，其實同隔離屋嘅差價係5%左右嘅。咁所以其實幫你間屋增值啊，呢個係最多客人中意問嘅問題啦。Carrie 你成日影片度話，或者你同我嚟做報價嘅時候話要做呢樣做嗰樣啊，又要油牆又要整地板啊，又要換廚房呢樣嗰樣，好貴啊！我自己都唔想冇錢去享受，我仲要做俾人哋。但係其實佢帶翻嚟嘅價值咧係遠遠高於你真係抌出去嘅錢嘅。坦白講，因為
其實最緊要一樣嘢，大家好多時冇計數嘅咧，就係嗰個時間同埋心機成本啊！做一間咁嘅裝修，我哋唔係講緊一個禮拜可以做完嘅，由規劃到清拆到搬走，差唔多足足搞咗幾個月，再等一個 good timing 上市。咁所以呢一間屋咧，其實我哋由舊年嘅年尾定係秋天已經開始準備㗎啦。好啦，我哋介紹下間屋先，最尾再講個心得分享。嗱，門口入嚟啦，優勢就係一級樓梯都冇，又可以開大道門，然後平層樓底都高。好多新嘅 duplex 咧，佢哋嘅價錢同我哋係差唔多嘅，咁都有出租單位，但係佢哋就係3層啦，所以你門口可能你要行個樓梯上嚟啊咁樣嘅，我哋唔需要。平面前面就係花園，呢條街都好靚好乾淨啦。咁你見到個牆壁、地板、所有嘅燈全部都換過晒嘅。咁呢邊咧就係車房，咁因為咧我哋冇 basement 啦，咁出邊有 driveway 啦，可以泊好多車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我哋就將佢咧係 decorate 咗做嗱。係啦，咁我哋呢個咧就將佢咧就 decorate 咗做一個嘅娛樂房啊！咁其實呢個 epoxy 咧都係新鋪嘅，之前都係嗰啲水泥啦，你爛咗污糟咗啦 ，epoxy 就會靚啲啦。咁我之前都有片分享過，其實 epoxy 咧即係睇落好靚，都唔係好貴嘅，1000零2000蚊嚟嗰個咁細一個空間嘅話，咁如果你爹哋媽咪啊老人家喺下飯廳嗰邊嘅，啲細路想打機啊、唱 K 啊，就可以喺呢個 area 啦，一樣同隔離唔係黐住嘅，唔使驚嘈到隔離。咁然後咧呢邊咧就有個 powder room 啦，洗手間我哋都做晒 upgrade 㗎啦，成組台面鏡、廁所、油牆全部都整好晒。咁呢間屋嘅 layout 咧就係平層下飯廳、廚房，樓上3房2廁，然後我哋嘅後邊仲有個出租單位，都有房間喺地面嘅，所以如果你有屋企有老人家嘅話就好適合啦。嗱，入到嚟咧廚房空間咧，以前傳統嘅 duplex 設計咧可以閂門，係啦，咁就會比較可以將油煙咧困翻喺呢度啦。咁大家見到嘅呢一個廚房咧就係全面upgrade 晒㗎啦，咁咧佢嘅 layout 咧都好好嘅 L shape 嘅廚房，洗手盤呢邊有窗啦，跟住抽油煙機、爐頭呢啲全部都係新換嘅，而且咧呢啲嘅櫃咧櫥櫃大家睇落咧基本上全新嘅一樣，但係其實我哋換咗嘅主要係面板啦，咁入邊咧係以前02-08年舊啲嘅櫥櫃，咁點解唔換埋入邊咧？一來成本會好高，二來其實以前嘅 materials 其實係唔錯嘅，佢只係舊咗但係唔係爛咗啦，而且 keep 得 OK， 咁我哋咧應該要去 repair 翻嘅，貼翻紙嘅就貼翻好晒。咁但係成個廚房基本上新嘅一樣啦。呢一個台面 hot 嘅同埋上邊都全部換晒啦。而更加緊要嘅就係加咗燈啦。其實燈光咧係我覺得同大部分業主傾開咧係最容易忽略嘅部分。好似我覺得換燈係一樣好多餘嘅嘢，但係其實咧燈光係可以將成間屋嘅氛圍感同埋檔次提高嘅。咁我哋咧唔單止拉咗下邊嘅燈啦，我哋連上邊頂櫃嘅燈，包括洗手間呢邊嘅燈。睇下先，呢個係 smart 嘅，咁勁嘅呢個抽油煙機，呢個係 commercial grade 嘅喎，呢個真係唔係特登慳皮做啲最 cheap 㗎，因為我哋知道呢一個區就細聲慢啲先。喂，等陣先，我整咗個 timer 喎而家。OK， 得啦，好啦，點解會着咗嘅？唔知教嘅。係啦，咁咧啱啱想講嘅就係咧，有啲時候我哋換，即係無論你係想買屋嘅業主啦。定係你已經買咗入嚟，你買咗間係好殘嘅屋，你諗住 upgrade 咗佢，自己住得開心啲啦。我哋都會而家呢個經濟差低迷嘅時期咧，我哋都會想將錢放喺刀口上面。如果你話乜嘢全部都換晒全新，其實會好貴嘅。我哋成間屋嘅裝修費大概係10零萬鬆啲，我諗12萬啦最多啦，即係 click click 計埋晒啦。咁其實係做到晒2層嘅 upgrade，而且大家睇埋未睇完添啊，都叫做我哋真係計過晒每一筆邊啲位需要做嘅先做，唔需要做嘅就唔做啦。好似抽油煙機呢啲，我哋做開經紀就知道呢個區雖然話唔一定係全部都係華人買屋，咁但係你住得 house， 你梗係想煮食啊各方面好啲㗎嘛，咁所以我哋都買咗個高 grade 啲嘅抽油煙機啦，咁然後所有電器都係新嘅，樣都係靚仔嘅。咁好啦，咁然後咧我哋分享下咧呢個啱啱出邊就係主要嘅客飯廳，然後呢度咧就係一個 family area。咁我哋暫時就 decorate 咗做早餐區啦。咁啊有時如果你中意嘅話，呢度放多個 sofa 仔，放個電視嘅話，又可以做 family room 都得，或者小朋友中意喺度做功課。我以前最多做住 duplex 嘅客人咧，通常都係有小朋友嘅。咁有時可能咧就係中意佢哋喺後院活動多啲啊。咁因為驚前院出馬路啊，睇唔到媽咪喺度煮飯。咁呢邊就變咗小朋友區域喺度玩啊，都可以好安全啦。咁呢邊咧已經咧即刻出去後院㗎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後院嗰度同大家望一望花園啦，睇埋出租單位啦。我哋再翻嚟睇樓上嗰個3房。
咁咧你出到嚟呢邊咧都已經有一個 area 可以放個台啊，即係喺度坐下飲下茶咁樣啦。咁 Duplex 嘅話咧，好處就係你有一個好完整嘅花園，呢個都係 townhouse 啦，或者新少少嘅 Duplex 比較難做到嘅，所以你好需要戶外空間種嘢嘅話咧，其實會好好嘅。咁呢一個成塊地都係你自己嘅，你可以種園藝啦、放花壇啦等等啦。咁我哋點解話我哋依個間屋其實去 upgrade 咗之後嘅價值咧，其實真係賣得比市場價係即係高好多嘅原因就係、除咗啱啱講個南北向啦，就我哋個後院裏面係有大樹嘅。咁當然啦，亦都會有部分嘅買家係唔介意，反而中意嗰種有樹啊乘涼嘅感覺啦。咁但係市場普遍對於有大樹嘅屋咧，其實係會減少少價嘅。咁所以我哋將呢兩個即係缺點減走埋咧，其實我哋間屋嘅價值基本上同24年係冇乜分別嘅。嗱，好啦，我哋翻到嚟個出租單位。好嗱，出租單位咧都冇慳皮嘅，應該要做嘅全部做晒。咁出租單位嘅話咧，向東啦，然後咧呢一度咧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咁就成套嘅洗衣機、乾衣機、廚房呢個嘅爐頭都有啦，係冇洗碗碟機嘅啫。咁然後呢一邊亦都翻新咗，入邊都係舊嘅櫥櫃。咁我哋咧仲特登叫師傅咧訂咗呢個新嘅面板，未抹走嗰兩隻字，咁樣咧係啦，將佢上面都封埋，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甩唔到嗰陣好舊嘅味啊！即係無論你自己即係睇樓嗰個又好，你自己住又好咧，即係一睇就知係舊式嗰啲係唔到頂噶嘛，就係中間跟住上面幅牆咁樣，你一封埋上面就舒服好多啦。咁呢邊咧 even 出租單位嘅話咧，呢一隻嘅 Duplex 咧，佢嘅空間感都好好，因為你係完全地面啦，唔係 basement 啦，可以望翻自己後院啦，有大嘅窗台啦。咁如果你屋企咧真係有老人家或者大個咗嘅細路想同你分開住咧，一個 very good space 啦。咁然後我哋過嚟睇啦，佢係有2房同埋1廁嘅，呢個其中一間房啦。size 非常之好，有衣櫃，然後咧一樣都係咧有一個少少嘅 view 就係望翻自己嘅後院嘅，有窗嘅。咁你見到嘅地板呢邊咧都係換咗嘅。咁當然啦，出租單位咧，我哋換嗰個地板就會同啱啱 main 嗰個唔同啦。頭先主要嗰個 residence 嗰度咧，我哋換嘅 engineer hardwood 呢一隻咧係仿 laminate 嘅膠地板。咁佢係防水度高啦，因為佢唔係 laminate 啦，冇咁容易泡啦。但係咧佢嘅美觀性咧，以前嘅膠地板就會核突啲嘅，依家其實佢做到同 laminate 好相似嘅。咁好啦，然後過到嚟洗手間啦。洗手間嘅話咧，冇 upgrade 嘅位，大家唔知睇唔睇得出啦，就係呢啲牆磚咁。係以前08年嘅 style， 但係都唔差嘅，亦都 keep 得好好。我哋將應該要清洗嘅地方清洗晒，換咗座廁啦，同埋台面啦。咁塊鏡嘅話咧，其實係以前塊鏡嚟嘅，但係咧整翻黑色，整翻靚佢，配翻 modern 啲嘅 style， 換翻鏡，所有嘅配件包括水龍頭啦、後邊呢啲架啦，都全部係換翻晒黑色嘅。咁呢個廁所就四四正正好乾淨，好似新嘅一樣啦。然後另外仲有一間房，呢間房咧就差啲啦，冇乜景嘅，咁就係望翻前院。嗱，呢度我哋都可以直頭可以睇到咧，我哋淨係出租單位呢一埲牆同隔離出租單位係黐住啦。咁但係咧前邊呢度係隔開晒嘅，連個屋頂都係少少分開咁樣嘅。咁呢一間房係呢度地面呢兩間房都幾大嚟嘅，咪衣櫃空間都 OK。油嘅時候，我哋連門都油過嘅。有啲時候咧，如果為咗慳皮咧，你淨係油牆壁，唔油地腳線同埋門咧，油完之後嘅效果咧就會覺得道門好翻黃咗啦。咁呢啲門咧全部白雪雪好乾淨啦。好，咁我哋而家咧最後咧未睇完嘅，去睇埋樓上嘅空間。好啦，嗱，中間呢個好合理嘅樓梯位啦，咁樓梯咧，我哋咧都係做翻方形嘴啦。咁以前會興地氈或者圓形啦，咁做方形嘴會貴啲，但係咧就會 modern 啲同埋靚啲啦。咁呢啲欄杆都有油過。咁然後咧上邊個天窗 skylight 咧都成間屋其實出邊外牆都有 power wash 過乾乾淨淨咁樣啦。咁跟住咧上到嚟好光猛嘅，有個水晶燈咁樣喺度射下啦，有 skylight 啦。咁呢邊咧就係3間房，我哋睇咗客房先，每一間房嘅 size 都好好嘅。呢個咧就係舊式少少嘅 duplex 咧，雖然佢 age 咗。好多人都會比較啊，新定舊啊？哇！呢個價錢170幾萬，其實我啱啱睇翻咧，呢個區上1-2個成交嘅記錄孖屋咧，其實係全新咁滯嘅，2026年嘅。咁但係新同舊之間最大嘅分別就係空間感啦。咁好啦，我哋呢邊直頭有啲 view 嘅，機仔過嚟睇下。我哋呢一間房係可以望到山景嘅，向翻呢一個北邊嘅一個景觀，係咪度啊？Rose Mountain 係啦，好咁
其實呢一間咧，仲要唔係主人房都咁大啦。咁呢邊咧就有呢邊就有呢個衣櫃啦。好啦，嚟到呢邊咧 second bedroom 啦。呢間房咧，佢個窗咧相對細啲，咁咧就係望翻去 Metro Town 嗰邊係 Dunbling 啊、Nelson 嗰邊嗰啲 condo 啦。咁然後咧呢一度就 pot light 啦，呢啲燈都換過晒嘅，就唔再係以前嗰啲一嚿黃色，好似罩住啲蟲蟲啊咁樣嗰啲燈啦。咁然後咧呢兩間房咧就會 share 呢個洗手間。咁呢個洗手間咧一樣有 skylight 好光猛。成間屋本身嘅硬件係好好嘅，所以入邊如果可以再 upgrade 得靚啲就爭好遠。我哋其實咧賣呢間屋嘅時候咧，前排都有去巡過晒所有08年啊呢一段年份舊啲，比我哋新啲嘅 townhouse 嘅 duplex 咧，其實呢一間屋如果唔做任何 upgrade， 即係以前舊啲地氈啊，所有嘢係舊啲啊，啲星盤一睇即係舊啲嘅時候咧，唔好話170幾啦，可能連8、6萬都冇嘅。其實而家好多呢一類年份掛緊嘅 duplex， 大家去睇翻自己上網睇都會見到咧，好多價位咧都係8、5萬鬆啲，有啲售出嘅咧可能 location 差啲咧，甚至係139萬、140幾萬就可以有交易㗎啦。咁所以 upgrade 咗同唔 upgrade 之間真係爭好遠。咁嗱呢一度又係啦，其實呢一個 part 咧係冇做嘅，因為啲牆磚本身都幾高級幾靚，咁亦都可以經得起時代嘅考驗啦。咁稍微揾翻啲 match 嘅顏色啦，譬如話呢啲係咧係 vinyl 嚟嘅，即係膠地板鋪過嚟，本身係 tile 就冇再去打佢啦。咁然後鏡亦都係粉，即係令佢 upgrade 咗啦、新咗啦、燈啦、配件。好，跟住然後呢個主人房啦，咁呢個主人房係好四正啦，超級大，按摩椅啊，再放書台啊、sofa、電視全部都冇問題啦。而且佢最好嘅 setting 咧，所以話呢間屋嘅硬件好就係咧，主人房咧係向翻後邊自己嘅後壓嘅，呢個後壓係好舒服嘅，你望翻自己嘅屋頂。跟住然後咧就有啲樹林景，有啲遮，咁咧同後排咧之間嘅 distance 其實好遠嘅，所以相對有好多 privacy 啦，亦都空間感好好。係嘛？真係舒服喎！個房係向東㗎嘛，所以朝早有啲 morning sunlight 啦，但係夜晚又唔會西斜。咁而且呢間房咧，因為佢係 duplex 嘅關係咧，佢嘅採光咧仲有埋呢個窗嘅，係啦，咁所以都好舒服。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咁一樣呢啲全部油漆過地板啊，都鋪埋過嚟嘅。咁洗手間咧都係相一樣嘅 upgrade。而主人房嘅洗手間咧仲有個優點嘅，就係後邊咧都有個採光嘅窗啦。即係你咁樣影。OK 好，咁啦嘅成間屋咧行晒，仲有最後一個位啦，就係呢個年份嘅 duplex 咧，好多時咧都會再有一個咁樣嘅 cover deck 嘅。咁有啲人好似隔離屋咧，就將佢變埋即係裝埋啲窗啦，就變埋一個室內空間啦。咁呢一間就 open 嘅。咁如果你中意喺度飲杯茶啊咁樣嘅，其實都好正嘅。好，我記得你阿姨以前嗰間都係做房咩，做喺拿粉，而家賣咗啦。好。凍啲咯，要加裝暖氣咯，係嘛？係啦，好。咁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咧，呢個都係一個解答翻好多業主啊去問我嘅問題，就係我間屋已經住咗幾十年啦，甚至係一手業主我間獨立屋啊，我間 townhouse 啊，我到底係咪應該翻新咧？我翻新我用幾多錢咧？我 budget 得好少啫喎，同埋最緊要嘅就係，哇！如果我真係抌咗錢落去，萬一賣唔出咧，咁我咪嘥咗嚿錢咯。其實我知道呢個係一個困擾咗好多業主嘅問題啦。咁所以當我哋呢一間屋嘅業主去願意去花呢一個錢啦，跟住將所有嘢全部 upgrade 晒，而且我哋都好成功喺一個咁差嘅 market 將佢賣到一個比較高嘅價錢咧，希望都可以係俾到一個強心針俾各位諗緊嘅業主，即係你即係好驚頭先嗰種萬一啦，好多驚嘅問題咧，就係而家呢個 market 咧，佢係真係好差嘅，係絕對唔係一個 good market，亦都唔係鼓勵緊大家去 flip 屋啊，絕對唔係嗰個 market 嚟。即係你唔好話而家不如買間舊屋翻嚟 flip 咗佢再賣出去政府都is not 即係唔係 supportive of 呢一樣嘢，你會有 flipping tax 嗰啲嘢嘅。但反而係我會覺得係更加 down to earth，想同大家分享呢條片係，如果你手上面呢間屋，你係真係已經住咗好多年，你自己都知道啦，可能由頭到腳由窗啊呢樣嗰樣，你都要換過晒先賣得出。或者係如果唔換你要減錢俾人嘅話咧，你可能係有兩個 options 嘅。一個咧，如果你乜嘢都唔做嘅話，
你嗰個價位咧，你就唔係淨係減咗嗰個 potential 嚟裝修嘅價位。好似呢一間咁樣，咁我哋係精打細算去做一個 planning 嘅，即係乜嘢應該換，啲唔應該換啦。咁我哋搞下都搞咗差唔多10零萬啦，你當12萬左右，12、13萬啦。咁如果一個買家佢唔會咁樣精打細算幫業主計數噶嘛，佢去到一間由地氈到牆壁到燈到廚房到廁所全部都要換嘅屋，包括外牆草地啊、園藝，佢揾嗰個出邊嘅師傅嚟打價，佢就唔係咁打噶啦。一個廚房2萬蚊，一個廁所1萬蚊，全部拆晒佢，全部換晒佢，然後所有燈啊呢樣嗰樣，閒閒地可能就係18萬至20萬嘅 budget。所以做本身你嘅精打細算整靚佢 reasonable 嘅靚啦，令到買家中意咧，同買家嗰種係不計成本嘅同你傾價，你已經有個 gap 啦，呢個第一。第二就係時間成本啦。依家呢個市場上咧，其實買家係好審慎嘅，同埋佢哋要計晒所有數㗎。時間成本係最貴嘅。如果一個 buyer 咩人會買呢一類嘅屋啦？我哋舉例啦，譬如話用呢間 duplex 嚟講啦。如果佢係好少係 downsizer 嚟買 most likely 係個 family， 咁佢可能住喺爹哋媽咪屋企，或者佢哋而家住喺一個細嘅 townhouse 啊、condo 啊，甚至租緊屋。咁所以對佢嚟講咧，佢係冇呢個 luxury 去 OK 冇問題。我依家先 pay off 咗150萬，跟住然後我再喺出邊租多半年嘅時間，再揾師傅嚟度尺啊，跟住我再揀櫥櫃啊、揀台面啊、揀顏色啊，跟住一次又一次咁樣過嚟啦，跟住監工啦，跟住睇住個工程啦，跟住呢個師傅唔掂啊，下一個師傅啦。因為我哋做開啦，即係我哋有幫客人提供意見啦，做裝修工程呢啲，咁我哋可以真係揾到一啲師傅係負責任嘅，因為我哋有長期合作，我哋可以 make sure 佢嘅 on time on schedule， 可以避免到一啲出邊好多 random 師傅。我唔係話出邊嘅師傅唔好，但係唔識嘅人，你始終第一次合作係有風險㗎嘛。佢可能係 good very outstanding， 又平又靚又正，咁梗係最好啦。但係我哋冇人可以知道呢個風險。但係 at least 我哋 work 開嘅幾個師傅嘅話，我哋可以知道佢個 quality 啦，佢嗰個交付成本啦，同埋佢個 timing 係點樣。如果你叫一個買家，佢根本冇呢啲經驗，佢唔係做開裝修嘅，佢要重新揾幾個師傅嚟打價呢樣嗰樣，搞幾個月。你喺出邊租間屋啊，3-4千蚊啊，幾個月都已經2-3萬蚊啦，係咪先？咁一個時間成本啦，跟住佢仲要投入咧，佢唔使翻工啊，唔使湊細路啊，仲要不斷過嚟跟工，所以呢啲所有嘅嘢已經令到嗰個買家啊，佢可能已經唔考慮啦，佢索性就 go for something already built。咁所以如果你作為一個業主，你乜都唔想搞去賣嘅話咧，你就要預咗你減嘅錢咧。首先唔會係 over market price 啦，你唔可以用呢一間 over market price 嚟去做一個基準。你本身你已經要知道，我 market price 可能賣85、86，我分分鐘如果間屋係爛成咁樣嘅，我要再減多10零萬出去，係啦。咁呢個第一 ，which is actually true。如果你睇翻成交記錄嘅話，係真係見到 duplex 係賣139、140幾萬，入邊冇裝修過。然後我哋都有行過附近呢啲 area， 有一啲未賣出嘅150幾萬一路放喺度冇人問津，咁所以你要減嘅錢係遠遠超過你真係抌出去裝修嘅錢嘅。咁因為買家去諗嘅嘢，佢就係要計晒所有嘢，跟住好多買家喺計到一半佢已經走咗啦，佢已經係 look for something 已經整好咗，佢 OK 覺得可能未到100分，但係70-80分我已經好滿意啦，至少我唔使整咯。咁所以我呢個係希望可以分享俾喺度諗緊我間屋使唔使 upgrade 嘅業主啦，同埋就有啲時候咧 upgrade 呢一樣嘢咧。可能真係要交翻俾專業嘅人係要去做，因為有時局部嘅 upgrade 或者係你做啲錢冇花喺一個應該花嘅位上邊咧，其實反而係會冇乜用嘅。即我哋就唔想你嘥錢，你自己都唔想嘥錢。譬如話好似呢間屋咁，如果唔做廚房、唔做燈具，淨係換個地板嘅效果其實係唔同嘅。等於我哋做晒所有嘢加埋 staging 嘅效果，基本上就係錦上添花。咁但係如果你話我淨係換某啲嘢，淨係油個牆，地氈唔換啊，有得買家自己去揀顏色啦，咁你不如牆都冇油啦，你索性就減錢啦。咁所以有啲時候咧，佢個成個 formula 咧並唔係真係咁容易咧，係好 logical 計數咁樣，係好似報價單咁樣計，我做乜嘢唔做乜嘢，到時減幾多俾 buyer 咯。其實始終買屋即係我哋係一個
experience 嚟嘅，即係我哋每次無論係我自己親自 show 屋啦，或者係我哋帶即係我哋嘅 agent 去 show 一個客啦，或者係其他 agent 帶入嚟睇啦，即係大家都係用眼睛啦，甚至係用溫度啦。即係用自己隻腳一路踩落去嘅地板啦。其實有啲時候點解一定要換地氈唔換地板呢？即係點解一定要同啲客建議你換地氈？尤其你換咗好耐呢？因為你諗下你自己屋企對襪，你着喺對鞋，有啲鞋好貴㗎嘛。就算唔貴都好啦，唔關貴唔貴事。你自己對鞋、自己對襪，跟住屋企有小朋友、洗衣機，你踩入到去人哋屋企嘅時候，如果係好污糟，係地氈，即係咁樣黑色呢。你即係你已經唔好去諗話我換咗之後係點，你個體驗感都唔好。我尋日同個客去睇一間西區嘅獨立屋啦，跟住入到去即睇完呢啲地氈好污糟嘅租客，跟住之後出翻嚟，我嗰個客戶啦，個女仔啦，佢咁除鞋下入去啦，咁好啦，出翻嚟佢直頭係即係襪都唔着嘅，即除掹咗對襪，跟住拎住準備抌咗。咁你諗下一個咁樣嘅體驗，即係我唔係話要去覺得話租客就一定唔得，即係呢一個就係每一個人唔同噶嘛。即係你覺得你個地氈冇問題，但係有啲買家佢踩完佢話要抌咗對襪，你話佢點會考慮你間屋點會買呢？所以呢一個就係一個我覺得希望可以同大家分享到嘅心得嘅一樣嘢咯。係咪差唔多啦？係嘛？係啦，咁好啦，咁等我諗下點樣講先，係啦，咁所以希望我哋今條片咧最緊要可以同大家分享到就係一間 upgrade 咗嘅屋，我哋中間都放啲 B-roll 俾大家睇，我當時拆屋啦，係需要時間啦，同埋心機啦，當然都需要錢嘅。咁呢幾樣嘢當然。作為業主嘅你，如果你揾到 Carrie，我哋幫你買屋去幫你做嘅話，其實可以幫你慳好多功夫嘅。咁如果你 hands off 嘅話，你都可以放心。呢一間屋全程業主其實參與度唔係好高嘅，並唔係話業主要好辛苦咁樣一次次要去揀地板嘅。咁所以點樣去揀燈啦？揀乜嘢櫥櫃面啦？而家係襯咩顏色啦？點樣去 match 翻？譬如你廁所唔換磚嘅話，你唔可以換一隻 grey tone 嘅地板噶嘛，同你嘅黃通嘅磚係唔 match 噶嘛。唔係你中意咩色就咩色㗎嘛，你所有嘢都要諗過度過，換乜嘢顏色，你嗰啲扶手啊、嗰啲柄啊、嗰啲黑色配件啊，你嗰啲你一換就要全部都換啦，係咪？你唔可以換一個唔換一個啦。然後上邊廁所嘅話就全部換晒佢，所以其實所有嘢都諗過度過嘅。咁如果你本身好 meticulous 嘅，你好中意做裝修 project 嘅，你可以慢慢諗。但係作為好多業主嘅話，我哋希望我哋嘅 presence 同埋我哋嘅 experience 啦，亦都可以幫到你咧。其實你可以 hands off。我哋傾一個 budget， 話俾你聽 A、B、C、D、E， 從 lighting 到 materials 到清垃圾到懸崖，我哋都可以幫你去做到。咁咪最緊要希望係幫你間屋增值，無論係你真係準備拎間屋出嚟掛牌去賣。係嘛？咁樣咧，我哋就幫你可以包辦晒啦。咁你俾錢就得啦。咁然後賣出去都希望可以賣得個好價錢啦。又或者調翻轉頭，如果你係啱啱買入咗一間屋，你都喺度諗緊呢個裝修工程啊，或者點樣去做嘅話，想有一個 project manager 幫你做嘅話，我哋都可以幫你做到 consultancy 嘅。咁所以咧，咁啊歡迎大家就聯絡 Carrie 啦。